有一種新鮮出爐嘅感覺，新鮮就會好食嘅。上嚟就係呢個蒸飯嘅，都食個飯啦。佢上邊有兩條菜，原價幾錢話？35。1899年，仲遲過個教堂咯，先有教堂再有佢。呢個法國嘅，呢度有寫住啊，睇下咪知咯。應該你哋都可以 download 到嘅。譬如呢一個房間904蚊，今日而家立度咁嚟到咧，你就可以撳，因為其實咧我係用嗰啲積分換嘅，好多時候都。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位置文化公園地鐵站。咁老婆咧就話：今晚想飲茶喎，咁預下佢遠啦嚇。去文化公園飲茶，哇！要行樓梯。因為文化公園咧係一個大站嚟嘅，哇！咁佢咧係要行樓梯嘅，如果唔係行錯方向咧，過馬路都好煩㗎。呢個係 E 出口，大家記住啊！即係去文化公園千祈唔好行 E 出口啊！哇！陰陰咁喎，咁啊好咯，因為準備落雨啊。不過冇所謂啊，落下雨涼爽啲。我哋會喺呢度飲茶嘅，隔離呢度越食越點啊！已經應該係第3次嚟㗎啦。點解咧？抵食啊嘛！呢一種特價茶樓咯。5折啊，點心5折呢個時段。咁同埋通常咧都係我等老婆，今日例外，今日佢等我，佢已經上去攞咗位。外邊好熱，同埋準備落雨，個天黑晒啦已經。聽講話會有大雨，不過咧通常咧廣州而家呢啲天氣啊，落雨咧佢唔會一路落綿細雨，落好耐嗰種啊，灑一陣咁就停㗎啦。咁有咁好嘅，尤其如果傍晚嘅話咧，會冇咁熱嘅。又嚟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啦，先從價格講起，小點8蚊，咁啊而家5折即一半咯，即係4蚊。街點35，一半即係17啦，冇錯啦嚇。到啲點心咧就都幾多選擇嘅，就譬如呢個啦，呢個小朋友開心喎。呢個應該係嗰啲人造嗰啲波波嚟嘅，佢唔係三文魚子嚟嘅。呢一個45啊，富貴牡丹糕，第一次見。又或者下邊呢個小奶狗，哇，好有趣。咁樣我哋係嚟飲下午茶，可能會食翻啲熱嘅嘢。早幾日咧，我咪去飲過茶嘅。香港啊，呢個喺香港大家仲記唔記得錢啊？即係雖然你咁樣對比係不能夠㗎嚇，其實我想講嘅係咧，喺香港食到個蝦餃其實並不太貴。呢個係起點要收30蚊。打完折都要15蚊喎，咁但係大家記住喎，而家係打折時段，我嗰日喺香港喎，尖沙咀喎，你要咁計啊！仲有鳳爪啊、牛腩煲仔、豬腸粉啊，各種都有。上次食過呢個表現冇咁精彩，我哋對呢個要求幾高。仲有芝士焗糯米雞，又或者呢個煎蘿蔔糕應該係。咁啊，同埋咧嗱，我哋咧有時候啊，即係不是太喜歡咁啊。老茶客就冇所謂嘅，你一睇知咩啊？係咪先？你如果要一個外國人嚟到睇31號，佢要揾翻個31號啊，31號。哦，香煎淮山糕係嘛？咁咪冇咁容易啊嚇。一般咧將啲字寫翻上去上邊，咁啊最好噶啦。不過平價茶樓都係咁噶啦。除此之外，仲有得食飯啦，蒜香排骨飯、咖喱雞扒飯都有，缽仔飯、窩蛋牛肉飯，個菊花餃佢哋都有喎，咖喱嘅，但係有趣有趣，甚至乎仲有好多粵菜啦、小炒啦，又或者一啲迎合翻廣東人口味嘅辣菜啦，仲有腸粉、香西牛肉腸，
清熱龜苓膏腸，有少少似早幾日我喺香港嗰個咧，嗰個唔係龜苓膏嚟嘅。我哋食咩？你話我哋食咩好咧？次喺香港翻嚟都未飲過茶嘅，呢個我想試下，會唔會唔好食咧？40號呢個應該係呢個應該個名叫金香金柚酥，即係柚子嘅酥喎，佢唔係叉燒酥喎，超點哇！嗱，係咪好似考試咁啊？23蚊。嗱，如果一個洋人咧，佢學咗5年中文啊，咁佢覺得自己學有所成。其實咧，你俾呢個餐牌佢，你叫佢點翻隔離台阿叔嗰啲嘢咧，佢可以點得全中咧，咁佢就已經係可以合格㗎。我甚至乎講下，就如果你要佢計埋幾多錢咧，佢就可以直接跳級㗎啦。哎呦，呢個36號應該係手揸芝士南瓜糕超點，咁啊超點咧就23蚊嘅，呢兩個都幾好。酥皮焗雙皮奶48蚊，唔係48號。個48號咧係精點25蚊，打完折咁都可以啊。或者馬拉糕啊、馬蹄糕啊，各種都有嘅。第一個送上嚟咧就係呢個金香柚子酥，有少少似叉燒酥嘅做法，但係三角形嘅，又或者千層酥。咁上邊呢度咧有少少嗰啲叫做咩啊？燕麥應該係，呢就我主張點嘅，因為我啱先見到嗰個角嗰度影得幾靚喎，好唔好食啊？好食，好輕盈啊，夾起身。新鮮啊！呢啲嘢新鮮好食。有一種新鮮出爐嘅感覺，新鮮就好食嘅，又唔算話太酸太甜，甜嘅，以甜為主嘅，啲味道都幾複合。同埋咧，我好討厭咧點心裏邊咧係會落嗰啲叫做肉鬆啊，好討厭嘅。佢呢個唔係嘅，我睇呢度以為係添，但唔係咯。呢個幾錢啊？呢個原價係超點啊23，打完之後11蚊半，抵唔抵食啊？隔離台有叔叔，好似洋酒仲擺咗喺度喎。係咯，啲酒都未飲啊。係咯，啲酒喺邊？過咗隔離台傾偈可能廣州人就係呢種鬆弛感嘅，唔理嘅，最緊要又好傾啦，又多嘢講啦，即係滔滔不絕，捉住你傾偈啊！你想走都冇咁易嘅，大家睇下我就知嘅。呢個送上嚟就係呢個蒸飯嘅，都食過飯啦。佢上邊有2條菜。原價幾錢話35，最貴嘅呢個點心係，但係5折就即係17咯。係啊，17蚊。鳳爪、排骨加啲豉油。早幾日我喺香港食過個鳳爪，咁啊熱嘅，因為佢啱蒸好，但係事實上咧，相比之下其他幾個點心咧，鳳爪就冇咁好食啦，但係佢熱咯。鳳爪咧，我認為咧都係要用翻嗰啲美國大鳳爪啊，咁樣炸完出嚟咧特別好食嘅。下次有機會冇咁熱咧，我哋去沙面島食下。好多人話咧，原來蒸嘅，凍嗰啲咁啊攞上嚟咁啊，都其實都冇乜所謂嘅嚇，但唔係咯。食飯，如果唔係有飯咧，我想叫嗰個包啊，蒸包啊，飯都可以。就係咁啦，隻鳳爪睇上去好似炸得幾腍喎。幾日冇飲茶，甚是掛念。我哋翻到嚟有冇飲茶？冇飲過，都係食飯喎。同埋我自己喺街邊食咗幾日，食嗰啲一路抹汗一路食嗰啲。我飲過茶。飲下2個人邊個飲？
飲茶要兩個人先過癮。我有少少辣呢個鳳爪，嗰日食就冇咁辣嘅，幾乎不辣，係有少少辣先好食嘅。現蒸幾好食啊！我食咗個鳳爪，你食嘅鳳爪幾好食啊？鳳爪好食。嗯，你因為你食唔晒，又有貴又有。係啦。嗱，你食埋咗呢啲。接落嚟啊，到班蘭糕，天熱胃口冇乜啦，所以要食下呢啲咧。哇！我以為佢係凍嗰啲㗎，係咯，都幾煙韌喎。嗱，我特登夾斷佢㗎咋嚇，幾好食啊！都幾煙韌喎。好消息個壞消息，好消息就係外邊落咗雨，唔係壞消息就係外邊落雨，好消息就係落咗雨冇咁熱，不過咧都仲有排落。嗱咁啊，呢啲咧就係鬆弛感啦。如果咧你喺快餐店咧，咁你係會好焦慮嘅。哎呀，幾時停雨啊？我要行㗎咯喎，要下一段行程。我飲茶就唔使理鬼得佢啦，家姐手提電話睇住佢幾時停雨啦，咁我咪再出去行咯。落雨咧，哎呀，隔唔開啲啊！落雨啊！哇，蒸籠咁啊！繼續。最終埋單52蚊5毫，真係抵食。佢啲點心係90幾蚊嘅，咁啊打完折啊咁樣。93蚊點心係呢度有寫嘅，咁茶位就6蚊一個咯。考下大家知唔知道最浪漫嘅廣州係幾時咧？最浪漫嘅廣州咧就係啱啱落完雨嗰陣啊！講啊，呢個係啊，咁咧因為佢場雨夠大啊，所以咧就離最浪漫爭少少就係啱啱落完雨咧。如果落咗場雨細咧，再有啲熱氣蒸翻起身嗰下咧，係最浪漫㗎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落完雨喎，嗰笪地咧就會濕㗎嘛。咁你咧就要慢慢行㗎，因為咧你隻腳就會濕晒㗎。咁咪唔使咁急咯。哇，都係會有水浸㗎。咁其實咧即係其實排水幾好都好啦，都會嘅。場雨落得夠大嘅喎。過到嚟呢度呢邊咧就係沙面島啦。咁我哋上沙面島行下。而家企緊呢度咧，行前少少，鏡頭正前方咧先係嘅。其實就係影片啊！而家呢隻影片嘅朝頭早，我哋去到南方大廈嗰個方向嚟㗎。咁啊，今朝就冇行過嚟啊，因為諗住今晚同老婆再嚟呢度，哇，好浪漫咁行下沙面島啊嘛。之前睇社交媒體，咁咧就發問哇，我都諗咗好耐，究竟邊一個區係最低？呢個係第一個問題。第二個問題係，究竟荔灣區係咪有冇山嘅？咁再補充一下咧，就係荔灣區係講舊荔灣，我哋先唔好將芳村納入去先啦嚇。一樣。其實都差唔多㗎。一樣係冇山嘅。荔灣區係冇山嘅。都係冇。嗱，你越秀都仲有越秀山啦，越秀個名就係越秀山嚟嘅啫嘛。咁白雲更加唔使講，又係白雲山。其實廣州好多區啲名都係用個山起嘅。咁啊，仲有乜嘢啊？就算係去到南沙都有南沙天后廟嗰個山啦，番禺又有大夫山，就唯獨荔灣區係冇山嘅，或者有，唔知喎。你話俾我聽。海珠係有冇山？海珠好似就係海珠荔灣係冇山嘅。海珠唔知，係可能都冇。落完雨特別浪漫，好多人都趕住收工。而家時間係啱啱夠6點啊！嗱，趕住收工。咁面前呢條橋咧叫人民橋啊。一落去對面就過去曉港嗰個方向啦，大概係應該係好多老廣州喺嗰邊住嘅。然後正前方呢度就沙面島啊，哇！仲有火車嘅火車餐廳，法國餐廳嚟嘅好似係啊。如果時間配合得好嘅咧，今日配合唔到啦嚇。喺嗰個位置，喺呢度咁樣行上去，上邊有個圓頂嗰度咧，人民橋啊，上邊仲可以睇日落㗎。咩而家夏天啊，個日落7點幾，而家咧先6點幾，仲有個幾鐘頭啲啦嚇。
嗰啲水。咁啊呢度咧，因為係沖積平原啊，各種嗰啲咧內河啊，唔會有太乾淨嘅水嘅，好污濁。以前沙面島是什麼地方咧？上一集都同大家講過啦。其實咧呢邊咧就係喺清朝末年啊，就係英國同埋法國嘅租界嚟㗎。咁咧有啲法國嘅建築，面前呢個應該係英國嗰一邊嚟嘅，即係英國人管嘅當時係。咁啊呢啲屋咧都保留翻原貌，好似話以前呢個咧係巡捕房嚟㗎。咁喺呢個位置咧，佢哋就要守住個沙面島，就唔俾嗰啲刁民啊，係啊，嗰啲中國人刁民咧，咁嚟打擾佢哋嘅生活咯。收翻啦，我哋而家。係，咁當然依家收翻。而家咧就變成一個旅遊景點咯，咁啊影下結婚相啊，欣賞下美食啊，各種都可以喺呢度做得到嘅。其實而家啱啱落完雨，最為浪漫啊！我同佢老婆咧影婚紗相都係喺度影你嘅，但係邊個位我都唔記得晒嘅。咁啊好有歷史啊！你睇呢啲樹，古樹幾老，呢啲清朝嗰陣就種落嘅啦，或者會有啲雀鳥啦。呢個係佢哋結婚嘅 party 啊，可能係呢個係俾人影相嘅，呢個係promo嚟嘅國西餐廳。我哋入過一次，想同個女食嘅啦，但係就佢話敷晒啦已經。其實就喺呢度入去嘅，今日應該唔敷嘅，就喺度入去咯。聖誕節冇訂位，基本上好難，就真係喺呢度食㗎，係啊，餐廳嚟㗎，不過而家未夠鐘開門啫。好似一個熱帶雨林咁啊！上邊啲樹木夠多咧，佢接住咗啲水咧，咁慢慢又會滴翻落嚟。咩呢個海關館啊？海關館舍舊址，呢個就叫做紅樓啦。呢個應該係呢個會唔會係英國人嘅建築咧？有可能嘅。至今日咧呢度咧係不能參觀嘅。咁啊又話翻新咗好耐嘅啦，都有一段時間，但係都未有下文咯，或者等遲啲啦嚇。保安叔叔就喺度守住咗好耐，又或者佢要揾翻齊啲資料先得啦。咁啊只能夠就坐喺呢度影張相，或者企喺門口影張相咁咯。完雨佢哋係匿埋晒呢度咧，都係會有好多貓咪㗎，唔使淨係去一德路睇嘅，有好多貓咪出嚟玩。我即係疫情嗰陣都嚟呢度咧，睇過啲貓咪好乖，好願意同人玩。因為咧啲舊屋啊，佢係要養下啲貓咪，捉下老鼠先得嘅。貓咪咧好中意睇啲雀仔叫㗎嘛，佢會一飛撲上去捉嗰啲雀㗎。而家落雨咁啊，走晒啲貓咪，同啲遊客一樣咯。同埋嗱，呢度都係有人住嘅，呢啲就民居嚟㗎啦。但係住嘅環境就梗係冇新樓咁舒服㗎啦。同埋咧，呢度仲有個小學嘅，呢個小朋友就係小學生，應該叫沙面小學。呢個係可以入去嘅，不過我哋錯過咗開放時間啫。好似面前呢個咁啊，呢個建築物。你係咪喺度影過張婚紗相？係咪呢棟啊？好似係呢一棟冇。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記得啦，嚟教堂咯。係，因為有攝影師有景深咧，其實個景唔係好認得嘅啫。咁隔離就係教堂啦，呢個應該係法國人嘅教堂，定係英國啊？我都唔記得。法國係嘛？哦，呢邊係法國。嗯。同大家睇教堂，今日就係呢個教堂嘅開放時間咯。咁大家如果想參觀嘅話，可以就翻合適嘅時間都得嘅。而家應該係關咗門㗎，係嘛？像呢度係會開放嘅，可能夜晚先會關門嘅啫。呢邊寫住入口喎，好安靜咯。呢個教堂徑啊，光緒16年啊
1890年就落成㗎啦，真係犀利。光緒喎，其實廣州係真係揾到好多呢啲清朝嘅，光緒已經算早。啊，1890年咁點知100年啊？135年咯， 30幾年係嘛？103年啊，隨隨便便都揾到喎，係咪呢個位啊？係啊，就係你而家企呢個位。啊，就係呢個位添啊！係啊，我認得。係咩？保留到落嚟幾好啊嚇！不過呢個咧就唔同石室，石室嗰啲石真係嚟自香港，係啊，資料揾得到嘅。呢度就啲石唔似話好特殊嘅感覺咯，同埋係真係冇石室咁高，石室係好高嘅，嗰個年代起得到咁高咧，好巴閉嘅。對面仲有石米屋呢啲，應該如果冇記錯咧，呢個應該係當時係銀行嚟嘅。咁佢每一個咧都係會有寫住係當時係乜嘢用嘅，睇下我有冇記錯啦。仲有沙面雖然係一個旅遊區，咁你話有冇商業都有，即係買汽水啊嗰啲，但係佢唔算勁商業化嗰啲咧，又話整串臭豆腐啊嗰啲冇嘅，千祈唔好。做到呢度 cheap 晒。唔會啊，最多係買下水啊，買下遮啊，咁上下嘅啫，或者充其量就買下茶咯。咖啡啊，咁最好。咖啡館可以整幾間。係啊，其實咖啡館利前都好深啊。前呢啲咁樣，呢個飲茶嘅，上邊就住屋咯，民宅，仲喺度晾緊被添。趁呢幾日天氣好，呢個仲有地牢㗎喎。咁啊係啊，即係始終銀行你係可能會有好多貴金屬啊，或者有價證券喺度保管㗎嘛。咁到時俾呢啲人搶咗去就唔得啦，係嘛？係咪？匯理銀行。應該冇記錯啦，係嘛？哇！冇錯1899年。1899年，仲遲過個教堂咯，先有教堂再有佢。呢個法國嘅，呢度有寫住啊。對面就係呢啲民宅舊屋，呢啲拍電影都唔使點做景噶咯，拆咗個空調佢都得噶，或者 AI 抹走佢咪得咯。嗱，嗰個樓梯幾斜，以前啲樓梯係咁好斜嘅，反而隔離呢啲係似西關嗰啲木樓梯，同埋係有人住嘅，所以咧佢要寫住請勿拍照。冷氣機都要收埋喺裏邊啊，佢唔俾掛喺外牆啊，影響咗佢嘅景觀。咁但係你廣東唔裝個冷氣又唔得㗎，唔就咁咯，全部裝晒喺外牆。又有間舊屋喎，唔知係玩咩嘅咧？嗰啲柱幾特別。唔係水塔。唔知啊，呢邊似係新嘅。呢個會唔會係消防嗰啲啊？當時。咁樣挑空有咩意思啊？唔知啊，隔離呢個就夠啊。係啊，淨係得嗰啲水渠應該係翻新過嘅，電線係翻新過嘅，同埋呢啲防盜嘅。得啦，呢個係一個設計公司嚟㗎。嗰個寫1897啊，又講翻1890啊。先頭大家睇唔睇到嗰個教堂係1890㗎嘛？因為呢個又遲少少，因為可能當時咧先起咗教堂先，然之後咧就會佢哋要喺度起建築物啦，咁要設計公司㗎嘛，咁咯。呢個唔係後期成為匯豐銀行嘅員工宿舍。呢度嗰度係有寫鞋嘅，因為我記得㗎嘛。跟住就變咗咖啡店啦。呢個好出名啊，廣州嘅呢個牌子係嚟自。你又中意點停就點停嘅澳門車啊！呢度係幾似澳門㗎嚇。似澳門。似唔似啊？嚇。似啊。澳門咧就成個澳門都係咁樣嘅風格嘅，係嘛？上次有飲過茶咩？係咪呢度啊？我都唔記得，淨係前邊啊！嗱咁嘅講餐廳咧，呢度有幾間嘅，咁啊僑美食府、僑美集團、蘭桂坊飲過茶係嘛？朝頭早抵食啲嘅，我成日講話咧最好食嘅鳳爪，我食過喺邊度咧？其實就係蘭桂坊個美國大鳳爪，好好食㗎，因為佢夠大隻㗎嘛。係咪呢間飲茶啊？冇錯，可以坐喺戶外。喺個橋底咁樣望住咯，而家呢個時間就唔係飲茶嘅。
咧佢唔係全天茶市，唔會話幾點鐘啊做5折㗎，唔會㗎嚇，冇可能嘅。朝頭早有8、5折嚇，唔知而家仲有冇啦？而家冇啊！疫情假嗰陣遲啲涼爽啲再嚟食啦。我喺呢度，我食過2次，都幾好啊！咁啊坐喺呢度咯。中午飯我都食過1次，咁熱好難嘅，仲要落完雨，成身濕啊！食到。啱先我哋見到個澳門車停喺個位置啊，佢係違停啊，咁可能阻住咗人啊。嗰幾個年輕人咧打電話去報交警，咁佢又唔係叫交警嚟罰佢嘅，佢係叫佢移開嘅。唔知聯唔聯繫到啊？不過佢有二色牌應該得嘅。如果淨係港牌難講啲，係啊，真係有少少似澳門。有冇澳門嘅觀眾？你哋覺唔覺得？如果加埋先頭嘅澳門牌嘅話，仲似啊嗬！咁嚟到呢度咧，呢個咧就係郵局嚟嘅。咁啊，當時啲人喺度生活嘅話，咁梗係又要郵局啊、醫院啊、各種啊都會有啊，銀行啊、教堂啊都要有嘅。老婆帶我行呢條路，呢條路係上去邊度咧？上去白天鵝嘅，一路咁啊上去白天鵝賓館㗎啦。啲車咪喺上邊經過咯。所以咧，我成日話，如果咧你嚟到廣州遊玩，先唔好講有預算呢個要求先啊嚇。如果預算無限嘅咧，即係唔需要擔心咧。其實白天鵝咧，佢唔好嘅地方就係太遠咯。各位咧翻到嚟廣州遊玩啊，想住嗰個酒店，白天鵝有咩好有咩唔好咧？好就梗係佢會比較高端啦，服務比較好啦。係我認為喺廣州舊式嘅即係比較舊嘅有歷史嘅酒店裏邊咧，最好嘅2間嚟嘅。咁但係唔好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其實離市區幾遠，佢冇辦法啊！一落樓就下邊啊大排檔啊嗰啲係冇可能嘅。又落雨喺呢度可以望到過去對面嘅海珠區咯。對面就海珠區嚟㗎啦。對面仲有廣州酒家啱啱借住咗廣州酒家。仲有玻璃屋添。呢啲好啊，泰國菜啊食。飲茶呢度就食美國大鳳爪啦。如果係晚餐嗰啲咧，就一定要食乳鴿啦。之前有觀眾問過我，廣州邊度乳鴿好食？呢度係其中一個，好靚啊！對面海珠區斜對面就芳村，呢度咧就係鵝潭匯啊。鵝潭灣啊！鵝潭匯好似係一個房地產一個地產樓盤嚟㗎嚇。仲可以睇到啲船經過，好靚。而家香港觀眾話佢哋都約唔到嘅嗰個藝術中心。嚇？我哋都未入過去。未入過去啊！好煩啊入去，預約又食。我哋又冇乜藝術喎，冇咩藝術，我可以去約下。同埋仲喺度廣州酒家。早咧喺度啊，有人落去游水啊，好勁啊！日日都有添啊，風雨不改㗎。姨又準備游水啦，換好晒泳衣啦，係咪？好勁啊！水吧。俾我哋見到呢個水吧，呢個應該係水吧，唔係珠江日夜遊嗰種嚟嘅。但係睇個樣又似係日遊夜遊喎。水吧。睇個樣就知。即係咩意思咧？蚊雞嗰啲咯。係啦，泰國咁咯，即係大家諗下點樣。不過泰國就密啲咯。可以推電雞上去咯。呢個就可以推電雞上去。擔心佢失控啊，着火啊，所以咧專門有啲車係俾上電雞嘅。唔知大家有冇睇新聞？我都發過出嚟。成都定重慶啊嗰度，嗰個電雞着火，成片都係黑煙滾滾，好似中咗飛彈咁，好勁啊！呢度咧就係打網球嘅地方，咁啊體育會喺呢個建築物裏邊咧，其實係有游泳池㗎。好似呢個位置係沙面小學㗎。唔係，再前啲，再前啲，近我哋啱啱上沙面島嗰個位置。有一個沙面遊樂場。仲有沙面遊樂場。嗰種咁樣嘅。即係兒童公園嗰兩支炮仲喺。嗰兩支炮仲喺度。幾耐未？去睇支炮，揾到2支炮添。老婆話佢細個喺度影過相。1842年喺佛山製造，又係佛山。抗日嗰時啊。呢個鴉片戰爭啊，係。
係啊，道光啊，帝國主義侵略遺物。道光時期1842年，佛山製造嘅喎，呢支大係啊，炮佛山好多兵工廠㗎嘛嗰陣。向住海珠區嘅方向。佢擺翻喺度啫係嘛？我嗰啲侵略者喺嗰度嚟啊，哦，係嘛？係嘛？守住呢個位置啊，奈何最後清政府都係冇辦法嚇。大家以前如果喺廣州住過，有冇嚟睇過呢個炮咧嚇？以前咧就啲侵略者就喺嗰個方向嚟嘅，而家咧嗰個方向嚟嘅咧就係遊船咯，珠江日遊夜遊，對面咧就食燒鵝啊、白切雞嘅咯，對面仲有鵝壇會添，唔係白鵝潭藝術中心，好似叫真㗎，益力多號啊，益力多仲要贊助珠江夜遊嗰啲船啊，新船嚟嘅呢個係。珠江日遊夜遊嗰啲啊，新嘅呢部船係，唔知會唔會佢係用電嘅咧？唔出奇喎，新船嚟嘅呢個。係啊，益力多咧喺廣州設廠嘅，如果成日買益力多飲，我中午就買咗一排一袋咁樣，翻慢慢嘆。不過而家擺咗喺公司。咁又係芳村白鵝潭藝術中心。係，佢又記得個名。呢個位置啊？呢度睇唔睇到啊？係，都睇到喎。前邊呢個位，我唔記得。大概係咁上下啦。咁啊搭翻船過去芳村啦。而家好多船停咗啊！早幾日我經過睇見啦，停晒啊！嗰段停運啊！又或者佢係固定時間先至行啊！我嗰邊係番禺過嚟。係啊，即係嗰個係大概係南蒲島同海珠咁上下嗰邊個水道係。係啊，鶴洞橋咁樣過嚟嗰邊。係啊，嗰邊係番禺。因為我見到咧，仲有個貨船經過。因為佢海珠係一個島嚟嘅啫嘛。另外一邊啦，呢個白鵝潭。哇，好靚喎！呢個風景真係。先頭我哋想睇日落就係呢個景，不過即係都仲係早咗啲啊嚇。睇唔到日落。睇唔到啊！好後雲。係啊，好後雲啊！嗰度見到立白中心就係我哋農曆新年睇放煙花嗰度嘅。呢度睇煙花如果睇煙花呢度係最好嘅，幾乎係。平時就係啲長者喺度打發時間啊，過下日神啊咁咯。釣魚嘅又有，唱歌跳舞嘅又有。夏天會少啲嘅，呢個再唔係唞下涼都好啊。同埋咧，呢個建議大家沙面島係可以㗎嚇。如果大家翻嚟呢度遊玩嘅話咧，佢呢度係唔俾電雞入㗎，我記得係。咁咧，你係可以係唔可以俾共享單車入嘅嚇。咁你就只能夠行嘅啫嚇。呢度就華洋雜處。咁而家咧就全國各地嘅遊客咧都嚟睇下啲獨有嘅風情。咁就係咁啦。咁風景係好靚嘅，好舒服，好悠閒嘅。你睇下叔幾悠閒。同話咧，以前呢個位置就係碼頭，唔知大家有冇知道嘅觀眾咧？請告訴我。咁同埋我信係嘅，因為點解咧？通常碼頭你係要修建出外少少啊，即係向外伸展噶嘛。呢度就係有咁嘅感覺嘅，專門係伸出啲嘅。由正前方呢個位置就係白天鵝賓館啦。咁啲車咧來來往往就係上去白天鵝賓館嘅。白天鵝梗係食自助餐，佢自助餐據說係做得好好，有機會可以試下。一停咗雨咧，有好多遊客年輕人過嚟呢度影相嘅，擺好個 pose 咁同嗰啲銅像影翻張相咯。咁係唔會好千篇一律嘅，我都講過好多次嘅啦。好似沙面島咁樣有咁密集嘅咧，香港中上環啦，呢度啦，澳門啦，而家冇咁多人嘅。放假呢度過多半個月到啦，係啊，呢度全部都係人嘅。星期六日都多。週末最多。週末最多，你睇而家咁樣啱落完雨都咁多人。
記得咧有一次行到嚟呢度咧，撞到一位觀眾，你記唔記係啊得？，好記得啦。專門喺香港翻嚟，係咯，好親切啊！係佢話佢一個人嚟旅遊㗎喎。係，佢仲話聽我講話翻嚟食牛扒，係咯，我都覺得唔係幾好意思，介紹香港觀眾翻嚟廣州食牛扒，我都唔好意思咗好耐嘅，我就係講呢間牛扒。有啲唔好意思，其實我想推薦佢食乳鴿，乳鴿就有啲把握啦，牛扒就冇乜把握啦。你去太平館啊，即係廣州嘅太平館係香港好嘅呢樣，香港好啲咯，我覺得。哦，梗係因為啦，牛扒呢啲嘢都係啊進口好食啲㗎係啊嘛。，咁勁嘅，fans。係咧就係沙面島上邊啊最大嘅飲食集團啊，呢度係叫其中一間分店嚟嘅啫。呢個應該係食海鮮嘅僑美食家。我研究咗好耐，終於知道點解叫僑美啦。咁佢用諧音，先後我哋咪行過嗰條橋嘅，嗰個上去白天鵝嗰條橋，其實個橋就係嗰個意思啦。咁佢都係美化下㗎啦，係嘛？僑美食家，初咧佢老闆啊我有睇過啲紀錄片嘅。咁啊喺度就喺嗰度橋嗰度咧，就做走鬼檔嘅炸乳鴿，咁啊慢慢咧就越做越大。佢哋嘅餐廳我都好推薦嘅，呢個飲食集團貴啲咁啦，但係值嘅，值呢個價錢嘅。而家仲多咗呢個咩飲咖啡㗎賣漢堡包㗎。哎呦，17蚊一杯美式咖啡。係咪麥當勞啊？冇理由麥當勞啊！麥當勞冇個 M 字嘅咩？呢啲係私人品牌嚟嘅，自己做嘅啫。哦，呢個國產牌子嗰個啊，係嘛？唔係添，搞錯呢度。我推薦大家夜晚黑過嚟沙面島行啦。首先第一治安係唔會有問題嘅，大家睇下國上面咁多攝像頭嗰啲咧，唔需要擔心。夜晚別有一番風情。影相特別靚嘅，你影人又得，你影自己又得，淨係影建築物都得。又向大家推薦下酒店，呢個老牌酒店2間最好之一。咁啊，白天鵝賓館，有觀眾問點解叫賓館嘅？其實係咁嘅，越早落成嘅酒店咧就會叫賓館，無論佢幾高級都好。咁後期落成嗰啲咧，佢哋會叫翻酒店嘅，譬如話花園酒店啦。但係早期咧就會叫賓館，即係譬如白雲賓館。中國大賓館啊？就冇中國大賓館嘅，講下價錢啊，就係咁啦。咁啊，亦都經常有觀眾問啊嚇，我究竟喺邊度訂酒店？首先聲明，呢個並不是一個廣告，我都經常會講噶啦，就係美團。咁點解會話對成日都平咁多嘅？好似上次咁去香港400幾蚊，佢哋話揾600幾嘅，你美團撳入去睇下咪知咯。應該你哋都可以 download 到嘅。譬如呢一個房間904蚊，今日而家立即就喺呢度。咁嚟到咧，你就可以撳，因為其實咧我係用嗰啲積分換嘅，好多時候都嗱呢度睇唔睇到？咁佢900幾，佢就可以減10分之一嘅價錢㗎啦。咁當然係前提係你要住過好多次先啦，儲落啲積分多到鬼咁。下次預訂可抵90蚊。目的咧就係令你不斷咁訂，不斷咁訂。咁我哋成日會外遊㗎嘛，咁咪有咗啲90蚊積分，下次咪又繼續可以用翻咯。你係嗰種咧，你喺廣州長大嘅。即係有啲人話喂係咪佢話白天鵝肯定唔係最高級啦，係嘛？咁梗係啦，你有啲天河新嗰啲冇得講㗎。係啊，你有天河嗰邊有啲比較高級嘅國際酒店㗎。係啦。咁但係即係點講？你對於廣州人嚟講咧，就覺得佢係高級嘅。係冇錯。就係咁樣。冇錯。就係呢種感覺。你如果講新淨喎，全季都新過佢啦，唔講個景嚇。啱唔啱啊？淨係講新淨。所以有時你都嚟到啦，你可以。係，既然如果住全季都住到400幾咧，不如就再俾多少少啦。特別你喺廣州長大啊，你又唔係住1個星期係嘛？係啊，你要換下咯又。係住一晚白天鵝咁，而且你可以早啲過嚟啊嘛。據說咧，佢訂嗰個房間咧，自助餐仲有優惠嘅。啲人唔喺裏邊食餐。
你又可以出翻嚟外邊啊！呢個新開地窖花園餐廳，睇上去好西式喎，一個地窖度咁樣一個餐廳。係咁樣嘅，價錢就係咁，意麵48，還可以啦。牛扒最平188，牛扒200蚊有找，咁啊意麵就50蚊有找，咁啊都唔算好離譜啦嚇。咁樣咁幽靜嘅環境，唔係話行商場嗰種好急促嗰種感覺咯。佢呢個位置咧，你係食西餐咧，係覺得先至有感覺，先至好似食緊西餐咁啊！係啦，如果唔係喺商場食嘅，你就覺得係啦。點都差啲。不如去翻大家樂算啦。即係嗰種叫氣場啊！冇錯，呢啲氣場啊，幾有氣場。要咁喎，行下咧，你又有個洋人喺身邊經過，啲氣場仲大啊！係啊，我唔係講反話嚇，係有咁嘅氛圍嘅，就好似我先頭講嘅可能一個喺香港茶餐廳喺香港食先至有佢嘅味道，同樣一隻乳鴿可能翻去中山食先有佢味道，就係咁解嘅。所以點解我哋要旅行咧？就係咁。阿靚女影相啊！我哋咧成日講話推薦大家坐過嗰個小巴，就係呢個便民專線，呢度都有站嘅。如果你係唔識路嘅，咁你係可以10蚊一日任你坐，可以去晒咁多地方。咁啊隨上隨落嗰種嘅40分鐘一班最大時間，咁或者最短就20分鐘咯。就唔同啊，好似香港啲小巴咁嘅。廣州咧呢種小巴咧就係佢係一定去到站頭先停得，同埋站頭先上得嘅咁咯。咁啊香港咧就係只要唔係禁區，你去到嗰度附近兜下就落得噶啦嘛嚇。咁但係上車咧就大多數喺站頭上噶咯。夜晚都嚟影婚紗相，真浪漫，幾好啊！喺啲建築物度，夠浪漫啊！真浪漫，真浪漫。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嚇！我哋坐地鐵黃沙地鐵站，好近就喺前邊。下集見，拜拜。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哋點個 like 啦嚇！拜拜。但係我得一條，但係有2隻貓喎。而得一條啫喎！哇，3隻啦喎！哎呀！識喎，隔離嗰隻讓佢食先喎，呢隻啊黑白㗎，後邊嗰隻就不為所動添喎，得一條啫喎，唉冇啦。後邊仲有一隻喎，喺度虎視眈眈啊！睇下嗰隻使唔使能俾少瘦到咩咁？好多 lift 晒啦佢。冇啦。嗰隻黑色走咗入去啦。冇啦，冇得食佢就。冇啦。摸下得唔得啊？摸下嚟。好瘦啊！咁都叫瘦啊？因為瘦咧，你喺度肚都裂晒。唔係啊嘛？貓乸嚟嘅應該，睇個樣。摸下得唔得啊？好啦，食晒啦。摸下啦。我要補倉啊，翻去。你真係大多，因為我喺度望住，一次幾為食。咁多隻貓。好啦。摸下，人哋冇唔俾喎。呢啲人叻，玩貓。冇啦。
呢隻仲喺度諗緊喎，點解嗰個食完啦，佢嗰份咧依家冇嘅，真係醒目仔喎！